但係另外一個考慮會唔會覺得，哎呀，我阿 Sa 而家阿嬌咁嘅環境，我嚟出好似好冇義氣喎，人哋會唔會咁樣睇我咧？有冇考慮？係啊，所以我即係喺 fans 網嗰度，我同佢哋講，點解你哋要咁樣諗咧？佢話你啲粉絲就唔支持佢去出，因為啲 fans 好細個，大家會覺得啊，如果 Charlene 成功咗嘅時候 ，Twins 咪會拆散咯。咁佢哋就諗住霸買嘅，咁我就咪留言同佢哋講話，點解你哋要咁樣諗咧？其實 Charlene 真係做咗好多嘢，為我做咗好多嘢，即係佢都好辛苦。咁你哋係咪應該要理下佢感受咧？咁大家都明嘅。咁你有冇鼓勵阿 Sa 你出啦咁啊？有。你個心有冇啲澀澀地話死啦？佢出啦，我又未出得字咁。咁冇辦法㗎。咁呢樣嘢發生咗，咁 Charlene 都要食㗎，咁佢都要養屋企㗎嘛。即係我去做呢一件事去出碟，我又唔覺得係哎呀要為自己都做啲嘢，唔係咁嘅感覺咯，而係我覺得你坐喺度諗，永遠你都可以諗到好多嘢。你諗幾多年都得咯，但係如果你唔去行動，你唔會 make 到一啲 changes 咯。即係我覺得做啦，乜嘢都做啦，好似而家咁樣，咁我哋都走翻埋一齊啦。其實你哋從來都冇話要拆開過。係啊，你哋仍然係可以自己有自己嘅路線。你可以已經一開頭已經話你哋可以變成一個集體回憶嚟㗎嘛？你中意幾時一齊咁咪可以一齊有個表演。草蜢咁咯，同埋因為呢個係我哋真係一個成就嚟㗎嘛，即係呢個係無可否認嘅。嗱，而家調翻轉頭咁諗下，我哋睇翻去08年咁阿嬌有一件好不幸、好唔愉快嘅事發生咗啦，過去咗啦。當時當然係覺得好大件事啦，係咪？好似世界末日咁啦，特別係對於你啊。但而家睇翻轉頭，呢件事有冇佢正面嘅一個意義或者正面嘅發展咧？其實對你哋嚟講，我諗如果嗰個事冇發生，可能到今日你哋都仲係扮緊一個純情嘅學生嘅形象，唔可以走到自己新嘅路線，會唔會係咁咧？一定有嘅，我覺得每一樣嘢都唔會好極端地好或者極端地唔好咯。即係我覺得呢一件事係真係俾到我哋去重新去吸收一啲嘢咯。咁因為其實我同阿嬌喺中間都好想有一啲改變嘅，但係咧你永遠同公司提出咧，因為 Twins 係真係一個已經做咗好似一個牌子咁樣咯，佢好似係有一啲特定嘅方向同埋路咯。就算我同阿嬌想點樣去改變咧，咁都唔會去到好盡嘅，即係公司亦都會驚 marketing 啊，可能出邊啲人唔知點樣接唔接受啊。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即係正好就係俾我哋去試其他嘢咯。你哋真係同公司提出過嘅嗰陣時？有好多次，係好多次呢個。第一個執手番已經有意見啦，我哋。咁嗰陣時第一隻碟啊嘛。但係嗰陣時好慘㗎，係俾啲同年紀嘅人係狂取笑我哋。即係馬戲團咯，耍雜手。係啊，但係因為呢個執手番令到大家識我哋咯。係，咁呢個功臣係邊個度呢個執手番？Manny 咯，叫佢自己打。嗰陣時都幾僵㗎，同 Manny 鬧呢樣嘢。係咯，所以咧佢鍛鍊我哋係好厚面皮啊！喺邊個人面前就叫我哋出嚟，喂，打個執手番嚟睇下。係啊，真係馬騮戲喎，真係打個執手番。咁又，我覺得做呢一行某程度上係需要係幾厚面皮，好需要勇氣㗎。真係食下飯就喂打個執手番嚟睇下。係㗎。唔會啊，唔會食下飯，又唔會食下飯，食完啦，食完啦，魚賓嗰啲。即係食完魚賓，喂，執手番咁。係啊。咁你有冇困難咧？學呢個執手番？我哋本身識嘅，讀書嗰時有學嘅。咁所以其實冇乜難度嘅。
你覺得俾人笑咁嗱，人哋笑係喺人哋面前做有啲尷尬啫，初後尾都冇啦，而家直頭係殺手鐧咁。喂，咁啊，你而家點？我哋演唱會係咁高喎，都要打個側手翻。哇！呢個好嘢啊，直情嚇。前面咁高喎，後邊咁高喎。你哋呢一份咧就係黑松露輕煎帶子，哇，係咪好靚咧？好似好香咁。我呢個咧就係玉米蓉配鮮黑菌，咁似頭先碗湯咁。呢一個結啲啊，犀利啊！試下先。客氣啦。啲黑松露好香。好好味啊！我啱啱提到你哋入行嘅經歷啦，咁你本來阿嬌你就係參加嗰個英皇超新星，結果你冇去到㗎。本來我屋企人想我澳洲翻嚟參加呢個比賽嘅，咁但係我都唔夠膽喺學校參加呢啲比賽，我都驚點樣對住全香港嘅人咧，咁就擱置咗嘅本身，咁就因為以前有即係做啲 part time model 啦，咁嗰啲 model agents 就突然間問你有冇興趣去見一見飛圖嘅老闆啊？咁既然有個機會，咪見下咯。咁我又唔知飛圖已經轉咗做英皇，咁但係又唔敢問啦。咁之後 cast 咗幾次，咁就 OK 咗嘅。其實係啊，咁冇參加到比賽。咁嗰陣時我都唔知經理人係咩回事嚟㗎，所以我就覺得，咦，點解有個女人喺我身邊嘅成日都，我都唔知道原來 Manny 係經理人。阿 Sa 就唔係話阿 Sa 就中3已經做模特兒㗎咯喎。咁你加入英皇嘅機會係點樣嚟嘅咧？嗰時一路都做 model 嘅 part time，咁之後就拍咗一套電影，但係嗰套電影咧係做臨時演員嘅。咩戲啊？叫做自從他來了，係吳鎮宇嘅。係嗰陣時係突然之間有一日，班裡面嘅同學話：喂，不如得閒去拍戲咯，去玩下咯。哦，好啊，咁就全班一齊去咯。咁又係做學生嘅。咁拍完嗰套戲之後咧，嗰個 PA 就去咗港台度做。咁咁啱港台就係要拍一套青春片，又揾翻我哋成紮學生去 casting 咯。咁又好彩，咁又中咗啦。咁拍完之後又多咗好多雜誌啊嘅 job。咁有一日影下雜誌咧，嗰個雜誌嗰邊有一個人啦，其實嗰個係老闆娘，老闆娘嚟嘅，係啊。咁佢就約咗 Manny 嚟喎，我嗰時都唔知 Manny 係邊個。咁啊無啦啦，我影下相有個女人喺正前方望，係有一個女人。咁好唔自然啦，又唔知點樣。咁中間影完啦，咁嗰個老闆娘即係叫阿 Kim 啦。咁阿 Kim 咧就話：哎呀，阿 Sa 我介紹俾你識啦。佢咧係英皇 Manny 啊。佢咁我都唔知英皇係咩嗰陣時，但係佢一講話佢係容祖兒同埋謝霆鋒嘅經理人，你就知啊？咁我就知啦。哇！咁啊即刻好開心啦。我唔知嗰陣時係咪開心啦，不過我覺得咦好似又有一個機會喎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我入行係咁多咧，去拍咁多廣告、影咁多雜誌，全部都係唔突然之間嚟嘅一啲機會嚟嘅。係啊，咁之後 Manny 就派卡片俾我啦，咁佢就問我中唔中意唱歌啊？中意啊！咁平時唱咩歌啊？平時幾時啊？去卡拉 OK 嗰陣時啊？都會唱下張惠妹嗰啲咯。咁難你唱唔唱到啊？咁之後咁去試音啦。哦，好啊。嗰陣時係真係好大膽㗎，我都覺得自己係咁。之後就去咗試音，就喺駿景試音嘅。咁樣咧，試音嗰日咧
初去都冇乜人嘅喎，哇！突然之間越嚟越多人，嚟嗰啲人咧，全部都係我喺雜誌度見到。雜誌人嚟嘅係。係啦。啲明星。係啦，又有楊生啦，咁之後又有。你識唔識楊生係邊個嗰陣時？唔識，但係我認得佢咯，喺雜誌。係即係呢個係喺雜誌出現過嘅一個男人。但我連雜誌都冇睇，我都真係你都唔知佢係邊個？你去咗第二度讀書啊嘛？我連翻嚟咧，我約 Charlene 去行街，啲途人，阿 Sa，哦，咦，咁紅有人識嘅咩邊個嚟嘅咧？佢做咗咩？點解個個都識佢嘅？因為佢做過 Y2K。因為我冇睇，我唔知。咁之後咧就有羅記啦，羅文。係啦，有黎小田啦，小田哥。咁之後咧，後尾就最尾就有一個人跳住咁入嚟，嗰個就係容祖兒啦。係。咁原來咧嗰日咧係祖兒嘅 birthday party。哦。係啦，咁所以就好多人喺度咯。咁之後無啦啦 Mandy 話：喂，唱隻歌嚟聽下。唱咩啊？佢話你唱張惠妹啊嘛。之後我其實好想縮沙咯，好驚啊，因為咁多人喺度。咁後尾硬住頭皮就唱咯。咁後尾唱慢歌，咁 Mandy 話：喂，唱快歌嚟聽下啦。咁我又點咗 Sammy 嘅快歌，咁我坐喺度唱。Mandy 話：嚇，你唱快歌坐喺度㗎，喐下咯，你跳唔跳到舞啊？之後我好驚點跳舞，咁後尾但係都硬住頭皮咁樣企喺度啦，咁樣摁下咁樣。因為我哋喺公司卡拉 OK 係一定要企喺度唱歌㗎，係呢個習慣嚟㗎。咁唱完之後點樣？大家覺得你嘅評語？唱完之後咧，即係其實大家咧都覺得唔係好掂嘅。你點有咁嘅感覺咧？因為咁譬如 Mandy 佢會講話你把聲都沙沙地嘅喎，咁可能又有一啲人會講，即係咁我自己都知有啲走音㗎嘛。咁之後但係